做完好靚嘅眼眉啦，咁跟住咧我哋就可以做眼影。咁我今日咧就用一個新色，咁就係一個咧 coral 嘅顏色同一個啡金嘅系列嚟嘅。我哋嘅粉紅嘅中式系嘅眼影嚟嘅。係啦，咁咧最淺呢個色，我哋睇翻呢個圖咧嚇，咁就識用啦，係嗰邊隻眼嚟嘅嚇。咁最淺色呢個我哋擺喺眉骨，好透亮嘅一個珍珠色。眉骨，好啦，咁跟住咧一路我哋去咧深色啲啦。咁呢一個咧粉紅色咧，我哋就擺喺咧雙眼皮近鼻哥嘅地方，就向上咧慢慢發開佢，好閃嘅喎呢個色，亦都係好啱而家呢個 season 用啊，唔會太濃。其實早排興啲好黑嗰啲眼咧，其實如果你有睇日本雜誌咧，已經 out 咗啦嚇，開始咧。淡翻啲嘅啲妝，啲比較粉色啊 coral 色系列。嗱呢個擺內眼角，咁就好精神啊，隻眼有啲光澤。跟住再深色啲咧，就擺喺眼尾，貼翻住 eyeline， 跟住咧向上化開佢。你睇到個粉質係好靚，好幼細。好啦，慢慢 blend 開佢，而跟住咧最深嗰一格咧，我哋咧就係咧要用另外一隻掃掃啦，尖啲嗰邊就做一個咧 powder 嘅 eyeline， 圓翻住眼線。好啦，跟住下眼線都要做嘅噃，咁我哋望上邊。機會用緊嗰個最呢個最深色咧，係我哋黑珍珠成分嘅一個眼線嘅粉嚟㗎。咁呢個 eyeshadow 就好似一個我哋揸車嗰啲導航系統咁樣咧。你就算唔識化妝咧，你跟翻晒下呢一啲咧排位同埋個工具咧，就好容易可以做到一個咧好靚嘅眼妝。呢個比喻非常之好。係啊，呢個導航系統咁樣。好啦，咁做晒呢個 eyeshadow 之後咧，其實已經好靚啦嚇，一個自然嘅妝。咁但係再想 sharp 啲咧，就一定咧要用呢一個液體眼線筆啦。咁呢一個眼線筆咧，之前個配方都已經好多人中意啦。咁但係呢個最新嘅呢個咧，就係個 brush tip 個唔同嘅地方啦。因為咧佢係扁平嘅，以前個圓碌碌㗎嘛。點解扁平好咧？其實好多人唔知道，最大分別就係咧圓碌碌嗰啲咧，啱啱用係好靚，但係用幾次好容易岔開咗，咁變咗你個 eyeline 就會變咗咧。好隻腳咁樣啦，咁但係扁平呢個咧係唔會岔開嘅，咁變咗你可以畫到好幼細嚇，同埋個尾咧拉到好靚都得啦。好，咁我就畫埋呢個眼線，就會隻眼咧再大好多噶啦。頭先同啲記者朋友去試呢個眼線筆嘅時候咧，佢都發覺呢個柔韌度咧係幾好嘅，因為始終每個人用嘅力咧唔同咧，當用上去嘅時候呢個扁平嘅不足咧就會令到咧個好頭先機會咁講啦，個好平滑、好均勻嘅眼線啦。嗱，10秒啫，我哋開眼睇下，已經畫到好靚嘅眼線，因為個筆頭嚇令你好容易去操作嚇，10秒已經畫好啦。我哋睇到兩隻眼咧係好唔同嘅分別嚇，都做另外呢邊。基本上一畫落去咧，就唔怕手震啦，因為佢本身好快。咁呢個係自然嘅版本嚇。咁我今日想做個 sharp 啲嘅版本。咁咧今年就唔興太黑嘅 eyeshadow 啦。咁但係要隻眼 sharp 咧，就靠呢個眼線。咁點樣做咧？我哋首先畫咗個自然嘅眼線先嚇，跟住你要 sharp 啲咧，我哋喺眼尾做手腳啦。而呢一個要開住眼畫嘅喎，係啦。咁我哋咧就喺眼尾呢度將眼線加長同埋加厚，但係就唔好太翹，太翹就好似粵語長片咁噶啦嚇。直望係啦，咁跟住咧，今年原來特別嘅地方就係呢個 V 型要加重，唔係淨係上面嘅嚇，做埋下邊，跟住咧 join 翻落下眼線。嗱，連下眼線咧都可以用埋呢一支筆嘅，因為佢好幼細嚇。咁但係咧呢個就要少少技巧啦。個 magic 喺邊度咧？你咧因為呢個筆咧好幼細嚇，咁你可以將佢畫一個咧
貼住睫毛根部嘅眼線。嗱，呢條線難啲嘅，唔可以做內眼線，又唔係外眼線，貼住睫毛嘅根部嚟畫嘅。咁呢個就係大眼嘅秘訣啦。佢好實色，但佢唔會咧畫到熊貓眼咁，因為佢咁幼，你可以貼住個眼線嚟畫。睇唔睇到呢隻眼好清晰咁勾咗出嚟？可唔可以俾呢邊睇下？係啦，就係要畫埋個眼線咯。咁就成隻眼都好 define 咗出嚟啦。咁就眼尾嗰個 V 位好緊要啦。咁又可以更加突出翻嗰個成個眼型咁樣。係啊，咁變咗咧，你好淡嘅 eyeshadow 咧，都可以有一個好 sharp 嘅效果。咁同埋記住要幼啦下眼線，同埋眼尾嗰個 V 型咧要做 sharp 啲。呢支筆真係好好，可以咧俾一啲好驚會手震啦，或者係好驚會用一啲 liquid eyeliner 嘅人去試用。因為呢個黑色咧係好實色嘅，可以畫到咧好 sharp 都得。由頭先嘅好 natural 嘅靚女裝去到呢一個咧比較少少舞台感嘅效果都 OK。哇，好 sharp！好快脆咁就完成咗好索嘅眼。